咁咧，我今日咧就想同你玩呢個動漫角色 CP 二選一嘅。好嘅。咁第一題咧就係呢個。我就比較 buy 阿電次同雷傑嘅。點解？因為其實佢結局嗰度阿雷傑都係想揾翻阿電次，但係就可惜俾馬奇馬就咗啦。咁第二題咧就係呢個。呢一個啊，我自己比較 buy 雷姆同埋阿來月咯，因為其實阿468最主要都係想去叫醒翻阿雷姆啊嘛，但係就感覺好似阿美利亞就好似俾人當工具人咯，有啲。你都係中意啲遺憾收場。係啦。有定真嗣同凌波麗，我一定係，因為我自己係凌波粉。係。朱薰講句實話，如果係定真嗣同朱薰俾我二選一嘅話，我會揀朱薰。我唔中意定真嗣嘅，但係我中意凌波麗，所以我揀凌波麗。你想留翻俾自己？係啦，想留翻俾自己。係。呢一套啊，雖然冇睇過，但係我睇過感覺我比較 buy 左手邊一個。係啦，犬夜叉同埋阿日武利。呢一個就當然係柯南同埋阿小蘭啦。咁本身佢哋就係情侶嘅情況下，咁冇可能快灰原哀嘅。兩個細路仔有啲唔合適。呢個係最後一個啦。最後一個當然係阿御茶子同埋綠谷出久啦。OK。係。點解唔追佢兩個嘅？正常翻啲情侶啊嘛，就唔追百合住啦。